14點去到20,557，之後曾經有少少拉鋸低見20,444，但係咧維穩嘅買盤開始陸續咁湧現。其實大市嘅氣氛咧，俾人感覺好似真係斷定咗，即係最單係揸住貨，唔會令到你騰騰雞啦。咁指數咧曾經一路升翻上21,127，即係升緊446點，逼近100天線，但係最後咧都係轉入拉鋸嘅狀態。恒指最後收喺20,914點，仍然係升緊232點，成交金額喺模棱兩可之下咧得翻2,764億。我想有兩個形態同大家講一講。第一，指數雖然喺今個禮拜三曾經一路低見19,260，但係以收市指數計，我係講收市指數係由星期二、星期三、星期四、星期五連續4日係收喺2萬點樓上㗎。即係換句話嚟講，個市係反覆不明，但唔係話差得好緊要。最低限度距離個250天線係比較遠㗎。反為咧距離100天線，大家睇個頭啊！喺幾日當中咧，係有2日咧係咬住呢個100天線㗎，過唔過得到唔知道，但係俾人感覺上咧個大市好似漸漸係想擺脫咗不斷向下沉底嘅威脅。事實上今個月已經有4,196點嘅跌幅已經夠啦。好，林 Sir 今日喺度問啦，Simon，你又點睇個大市咧？我都認為咧係嗰個港股嗰個支持咧係越嚟越多㗎啦。嗱，今朝未開市之前咧，其實保利加通道咧，大約都喺20,049點嘅。保利加通道就向下移啊。咁但係恒指喺呢方面咧，就落唔到喺呢一個保利加通道嘅底線嘅400點之內。跟住嚟講咧，仲慢慢爬升翻嘅。咁所以我哋估計咧，下星期嚟講咧，港股咧喺呢個20,600點20,700點呢度咧，都有一個唔錯嘅支持，因為始終最壞嗰個消息咧，其實已經係發生咗㗎啦。當然嚟講啦，直到今時呢一刻嚟講咧，中國都未有再新公布任何嘅反制嘅措施。咁如果中國冇一個新嘅反制措施咧，我覺得咧係安全㗎啦。除非即係有再反制嘅啫，否則嘅説話嚟講咧，20,500點、20,600點咧，呢啲都係屬於一個安全嘅水平，係應該可以分階段咧吸納嗰啲大嘅市值嘅優質嘅藍籌股㗎啦。尤其是呢2日你見到咧，即係美股琴晚咁跌翻成過千點，港股今日都不跌反升，加強咗我覺得個反彈期係未完嘅呢個睇法。琴日我哋就話，只要唔跌穿20450咧，就個反彈應該未結束嘅。咁未結束係點咧？咪再有機會係嘗試上翻條100天線咯。100天線而家就喺21,190嗰啲個位置。其實今日個高位21,127咧，同條100天線相差60幾點嘅啫。咁如果一旦升得即係可以收復翻條100天線咧，咁咪可以繼續回補翻禮拜一嗰個嘅下跌裂口咯。咁我哋都作咗一個假設啦，呢個下跌裂口闊咧就係1,590點，介乎22,638點同21,048點之間。如果補翻1/3嘅話咧，咁恒指係可以見到21,580點。如果啦補到一半嘅話咧，不過呢個暫時我就唔set 得個機會率太高嘅，1/3我覺得就有機會嘅。如果補一半嘅話，就可以見翻21,840咯。21,840。師傅佢哋話反向幾時買？咁你等到嗰啲位你先再出手，唔好立亂買反向住啦，係嘛？我就覺得兩樣嘢，第一就係話，如果我而家認為個市係反彈期嘅時候，咁你點解會做反向咧？梗係要佢結束嗰個反彈期。嗱，咁你問我唔知幾時啊？即係到時自然有啲指標出嚟咧，等於禮拜3嗰日我話階段築底，咁跟住就跌唔落咁你到時候而家你太早講冇意思嘅，即係可能你可以參照住嗱，頭先我俾咗2個位，一個就係21,580，另一個就係21,840。如果去到嗰啲位真係見到冇力啦，咁你咪做反向咯。但係而家似乎仲係要彈嘅時候，就唔好太早太急去做反向咯。咁當然佢哋話以現時嚟講就市場嘅一個叫震盪啦。我諗喺今個禮拜大家都見識過係知幾大啦。當然未來嘅時間
我諗就未震完嘅，因為最終嘅一個方向或者最終結果可能就大家未知。咁但係以近期講市場方面消息面啦，美國方面都會有唔同嘅傳聞啦，有機會要求啲中概股要退市啊，美國上市中概股退市啊，或者會唔會係叫美方面聯合其他地方繼續圍堵中國咧？嗱，呢啲消息我覺得都會對個市場有一定嘅震盪。咁但係最少你喺個關稅呢一個元素啦，之後我諗雙方嚟講，其實喺個經濟層面好實講都會承受一定壓力。咁但係就要留意住啦，內地方面其實有我諗早喺幾年前啦，咁都見識過美國有咁叫徵收關稅呢啲狀況。咁打後嘅時間，我諗就喺應對嘅情況啦。我諗就內地方面自己會做得更加多嘅內循環嘅一個叫政策出現啦。咁沿用翻兩會方面嘅一個方向啦，就係谷內需啦，同埋支持翻呢個高新科技啊或者創新呢啲項目。咁所以變相我諗就當然計個市個點數啦。咁留意翻就係可能先留意住就係以近期啦，就係落翻去就係啱啱今個禮拜上個禮拜啱啱禮拜三啦，19,260點啦，就係啱啱喺呢個4月9號嘅低位啦。咁當然去到21,000樓上，短暫嚟講亦都見到有一定嘅獲利盤走出嚟。咁但係如果你話喺個港股超賣後反彈啦，若果你話之下個禮拜消息面就冇再進一步惡化嘅時間，可能就係藉住內地方面嘅一個叫刺激經濟措施有機會推出嚟嘅時間，可能都有機會試到接近反彈去到10天線。不過10天線暫時向下移動㗎，咁所以現時嚟講個10天線挨近就21,700左右啦。樂觀情緒可以彈到呢啲位置，咁但係防守啦，咁當然要留意住啦，就係成個市嘅黃金回吐比率啦。咁其實由呢個喺24年1月啦，咁其實就成個升幅由14,700上嚟啦，去到24,800啦。咁其實嗰個升幅就當然大家見到都幾顯著啦。咁但係其實都畫到個上升通道出嚟。上升通道嗰個頂部其實就挨近24,900附近。其實早前已經係接近，咁但係今次落嚟回吐嘅時間啦，咁當然用翻呢個回吐黃金比率嚟到計算嘅時間啦。回吐320啦，咁其實0.382就去到21,000，其實就正正係近期個市嗰個叫干預嘅位置附近啦。咁如果你話再下一步就回吐0.5咧，就19,800就係近期穿梭嘅中軸位置。咁但係當然，若果你話雙方面嘅一個角力進一步係白熱化嘅時間啦，咁要留意住。若果你話回吐0.618就落到18,600，咁但係暫時呢刻我覺得就去到去翻頭先講啦19,200樓上啦，應該初步嚟講都仲會有一定比較明顯支持，因為大家消息面大家見到晒啦。咁除非就係其他地方有更加多嘅可能唔同嘅地方跟隨住美國嘅一個方向去到行事嘅話，咁其實嗰個壓力會加大。咁但係暫時未見到咁嘅狀況之前啦，咁就唔好驚住先。咁其實去翻就大概19,500啦到19,200啦，就作為呢一段嘅防守位置。咁但係當然見到近期嚟講，可能都留意住啦，就係頭先都提過啦，啲中概股啦，咁其實有機會被逼退市啦。咁可能短期要留意住呢啲股份，可能就暫時要避一避啦。咁但係若果你話計打後嘅時間，可能一啲叫零售啊，唔係一個叫做好恐慌或者非常悲觀嘅狀態，而係去翻一個咧係叫做穩定啲嘅。或者係保守啲嘅狀態啦，咁所以而家咧，大家記住，我哋唔係睇得好淡嘅港股，咁但係咧就以一個咧係叫穩陣嘅心態咧去買港股啦。即係啲國際金融股，包括匯控、渣打同埋友邦咧，其實當日咧都係裂口下跌嘅。咁個市雖然定翻啦，但係你見呢幾日咧，其實佢哋嘅股價咧都仲係咧繼續係偏軟多啲。個原因就係可能佢哋都係咧揸住得比較多呢啲國債啦，美國嘅債券啊，同埋佢哋債券嘅投資嘅比重咧都唔少，咁所以如果你話而家債券價格出現一個問題，出現一個下跌或者偏軟嘅時候咧，我諗呢幾隻股份咧都有影響。不過如果你話講除咗債券呢個投資之外咧，咁當然你最終我覺得都要睇翻本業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債券價格定翻，咁佢哋嘅股價咧就應該慢慢又要反映翻個基本因素。不過問題就係銀行咧喺而家嗰個經濟環境之下，佢哋面對住個關稅嘅影響，就係佢哋喺嗰個貿易嗰個貸款啊，
啦，各方面咧都同樣咧係有影響嘅。咁所以短期嚟講咧，呢類股份可能咧都會跑輸大市。不過如果咁多隻裏面咧，我都建議大家咧就係話友邦，我就反為咧真係睇得比較淡啲啦嚇。佢個業務咧其實進展真係比較緩慢。咁加上如果你話債價有影響嘅咧，咁其實早前個反彈已經完咗啦嚇。咁所以如果有呢隻友邦嘅咧，反為我建議大家真係有機會就褪嚇。其他啲銀行股咧都仲可以繼續揸住先嘅。好多人問喎，我發覺咁就係咧小米喎。係啊，咁因為佢個concept 咪係類似即係981咁樣嗰啲咯。係啊，因為原來喺小米咧，其實咧有時咧失敗咧唔係一件壞事嚟嘅。佢非常之努力咧，即係早幾年咧 N 咁多年咧，希望開拓到美國市場，開嚟開唔到，開唔到。好啦，而家咧要即係搞個關稅啦，係啦，即係焉知非福啦，即係嗱佢有運行啦，擺到明。如果係真係如果賣到，喂同 iPhone 即係對冚嘅話。咁啊大鑊啦！今次咧即係跌到散晒啊！你仲諗佢而家即係有呢個咁嘅狀況冇啦？嗱，咁我哋咧又從兩個方面睇啦，又即係咧睇下佢嗰個狀況如何啊！第一樣嘢，禮拜一嗰個裂口有冇補到咧？即日補咗，好嘅。第二樣嘢，禮拜一個底有冇穿到？冇穿到。第三件事，禮拜一個高位係咪過到？嗱，過到呢度咧有少少尷尬，因為咧佢始終咧佢係以一支陰燭嘅情況咧過咗禮拜一個高位，最好係陽燭啦。咁而家咧變咗呢個關鍵水平咧，因為睇到咧喺早兩日咧即係4月10日咧個高位咧就係咧係45蚊啊。咁啊當然個開市位咧44.68其實好近咁，即係話咧似乎投資者一開出嚟咧沽咗貨，咁暫時唔係太大承接嘅。咁但係如果破到咧呢個4月10日高位咧係好好多嘅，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咯。如果破到係有機會再上㗎，咁再上你咪睇翻 key level 咯。下一陣最近嘅48個6毫幾咯。咁暫時唔係太差嘅。咁從呢一方面，好啦，第二樣嘢咧，我哋又用翻咧即係 AI 指標啦，睇下佢咧個情況啦。第一樣嘢佢唔係 outperform 啦，咁都合理嘅。佢 ATMXJ 咁大隻就好難 outperform 嘅。咁同步啦嚇 inline 即係叫同步大市同步。咁啊冇啦冇第一個印花冇咗。第二樣嘢咧，佢咧係咪轉強勢咧？佢仍然都紅色嘅喎，都係弱咯，咁都係爭啲噶啦。咁第三個咧 key level 咧冇逐步升上咧未，咁所以咧呢一隻咧其實咧係相對於981咧係差啲嘅。嗱，咁你咪分到咯。譬如我咁望去邊有啲咩差啲啊？你目測你分唔到啊嘛。你而家好明確地，我逐個印花同你數，你數到啦，咁咪好啲咯。數唔到，喂你3個都冇，咁真係唔係太 OK 咯。咁所以呢隻咧我知好多朋友都好有興趣，因為之前升咗好多，好開心。但係咧成日唔好記住咧之前發生咩事啦。咁樣咧好容易領嘢，因為好多時咧升咗咁多之後，佢先做個大調整俾你咧，一路咧向下走。咁所以咧暫時呢隻咧，我覺得係輕微跑贏個市咯，因為始終啦佢裂口度補翻啦嚇，又叫破一破即係短期高位啊，禮拜一低位冇穿啊，咁都勉勉強強啦。咁但係見到嗰個 overall performance 確實係唔得嘛。咁所以而家呢個情況咧，唔好話咧我攞好多錢去即係炒啊，應該咧係即係揀啲精啲。咁所以暫時咧都係頭先嗰兩隻啦，981同埋黃金。咁你自己諗啦。咁啊 Patrick 咧就話1810啊，嗱小米咧其實咧，我想揾阿 Simon 問一問㗎，佢40蚊8毫子咧就買嘅，仲有冇上升嘅動力？點樣睇法咧？阿 Simon 1810小米小米嚟講咧，如果你呢個價錢嚟講咧，我覺得咧就唔會太過擔憂嘅，因為始終咧佢都係由呢一個高位咧59蚊咧一路慢慢上落嚟，同埋喺53個幾咧，佢都係做咗個配股，即係話佢攞咗成400幾億嘅資金。咁所以財務喺呢方面嚟講咧係絕對充裕嘅，咁所以暫時嚟講咧佢都係呈現緊一個反彈，咁但係我相信佢到咗呢個20天線咧，即係未來下星期嘅20天線咧，可能慢慢接近咧49蚊呢個水平咧，就會有呢種嘅阻力。咁我相信咧去到呢個阻力之後咧，再向下調整嘅時間吸納咧，我就覺得咧嗰個值博率咧就會高啲嘅。OK， 咁咪真係暫時唔好走住啦嚇。講啦，我哋睇下指標啦。嗱，佢首先第一樣嘢唔係 outperform 即係唔係跑贏大市 ，no good 啦。第二樣嘢，佢嗰個叫做係背景咧係紅色啦 ，momentum strength 紅係紅嘅或者係弱啦，又 no good 咯喎。咁跟住咧第三樣嘢啦，佢個 key level 啦，其實你留意到頭先嗰啲咧，譬如981咧，佢只係出現咗個藍色標籤咧，嗰個 key level 向下走。喂，呢隻已經出咗3個，即係咧其實係差嘅喎。咁同埋你幾時可以即係走咗去啊？其實之前咧你喺跌穿127.7嘅時候咧，其實你應該走嘅，所以你又係咧可以避過咧成個咧即係下跌嘅走勢咯。好啦。頭先另外一樣嘢啦，我哋唔好睇呢個即係指標啦 ，OK， 唔睇指標，用翻我講頭先嗰個判斷方法，呢隻股得唔得咧？
嗱，小珍你睇下得唔得啦？講真，3樣嘢嘅啫嘛，裂口有冇補啊？冇啊，唔補嘛，即係第一樣嘢㗎跌咁啊唔 OK 啦。第二樣嘢喎，禮拜一個低位冇穿啊，又穿埋，穿過跌又唔得咯喎。第三樣嘢，你有冇咧係即係破埋禮拜一個高位啊？又跌又唔得，喂，全部交叉嘅，唔使諗啦。嗱，唯一可以諗嘅乜嘢咧？留意啦，跌穿95.7咧，可以開淡倉。好啦，咁啊既然講開呢啲啦，咁啊不如講埋其他嗰啲即係大隻嘅權重股啦。咁啊騰訊方面，咁騰訊咧你又睇翻喎，騰訊其實個情況咧其實都唔靚噶啦，都係啦，即係阿里巴巴嗰個情況啦吓，咁嗱佢可能冇阿里巴巴咁衰，但係都唔係好啊。佢真係唔係好啊其實都大家都難兄難弟啊，叮當碼頭。點解咧？禮拜一裂口冇補，禮拜一低位穿咗，禮拜一高位冇破嗌，咁啊服啦。咁啊第二樣嘢，用翻 overview performance 睇騰訊，佢有冇跑贏大市？冇，而家係 momentum strength 紅色，即係差。係一個叫做淡倉嘅對象喎。嗱，咁啊嗰個即係關鍵水平邊度啊？咪就係啦，近日低位咯，就係419蚊啦。呢個位穿咧，咁你穿咗之後咧，你預佢去到咩位咧？嗱，我哋睇翻咧近呢個 key level 咧，就係390應該係401蚊左右啦，就係呢一日啦。咁但係咧，你見佢咧呢度咧有幾個 key level 好近嘅，咁個range 咧大概係392啦，至到係401蚊。咁即係其實話咧390幾。尾至到400零蚊左右，呢啲都係啲大位，咁你哋可以預係乜嘢咧？穿419之後咧，佢應該落到400蚊左右，都冇乜走雞㗎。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又諗咯，咁你可以自己考慮啦。咁如果到期前穿咗，你咪揾啲即係熊仔也好，put 也好，甚至係期權都冇所謂啦。咁好啦，睇埋啦美團啦，咁美團咧其實咧喺今次嘅即係之前啦嗰一潮啦，就冇乜升上嚟嘅，咁咧亦都見到啦你係即係好大機會避一開，因為咧見到啲 key level 一路升嘅時間咧最後咧上到161.4啦，咁啊跟住穿咗啦，然後回落嚟嘅。嗱，你留意一樣嘢，今次咧佢咧喺嗰個即係一穿嘅時候咧，已經咧同步地咧嗰個 momentum strength 咧紅色啊，咁所以咧亦都咧話聽，喂你好走啦，提晒你，其實呢啲自己計嘅，唔係即係主觀睇落去咧就最好噶啦。咁啊喂穿咗，你見下而家嗱睇翻轉頭就知咩事啦，又係避過嗰個股災，其實對於呢個咁嘅貿易呢方面嚟講嘅影響性咧係非常之低嘅。咁所以基本上，如果你有一啲深度嘅調整，呢一隻嘢咧都可以啊。咁啊喺星期三晨早未開市之前嚟講咧，我都曾經係呼籲過入貨，講明咧就係話如果你話揀美團啊或者9988咧，我寧願揀美團或者揀攜程，都唔揀9988，因為9988咧未來嗰啲咁嘅小型嘅包裹咧去到美國咧，我相信去到5月2日之後咧。起碼都冇咗95%嘅啦，咁所以基於呢個原因咧，我寧願係揀美團好過9988。咁係喎，有啲關稅喺度，令到咧巴巴咧未來咧嗰個發展咧係會受到規限嘅喎。咁啊，我啲推介都要諗諗先啦。阿 Simon 都講得啱。喂，食都要食㗎，有好多住山區嘅係真係冇得食。你連最基本個工廠嗰啲即係生意都冇晒嘅話咧，咁你其實就好慘嘅一件事。嗱，咁我自己想表達嘅就係話，而家嚟講佢哋係唔會喺短期裏邊有得坐埋一齊傾偈，亦都唔會俾電話Trump 住嘅。Trump 咪一定要中國跪喺度，好似 Zelensky 咁樣，要就去認錯。貴唔貴咧？我覺得攞住個黑衣兜嚟要佢施捨。貴唔貴咧？我唔理佢，我就係純粹睇個市場嘅睇法。嗱，我睇市場睇法就係睇個資金流。收市嗰陣時咧，啲錢係走嘅。咁因為佢哋咧都覺得就係我話有風險喎，嚟緊呢段時間唔知會有啲乜嘢事會發生。咁所以咧就睇翻喺恆指收市升咗232點底下，反而係走咗廿幾億嘅。咁啊，另外咧國指又係廿幾億啦，科指有廿幾億啦。科指係多少少嘅28億。咁而且亦都睇翻咧科指嗰方面咧，散貨咧就有67%，即係其實唔係好大嘅壓力。咁但係咧，喂你個市有得升，由跌轉升，但係都有錢走咧，就正正係顯示住啲投資者係一個比較大嘅避險風，即係嗰個毛啦，避險毛啦，我哋叫佢。咁就所以嚟講咧，就係先嚟咗場。嗱，咁睇翻嚟緊呢個星期下個星期一會係點行咧？嗱，我諗就咁睇嗰啲數據咧，就大家都唔知嘅。咁可唔可以延續翻咧，繼續上升咧？
我就咁睇翻個恆指咧，如果以嗰個嘅移動平均線作為一個考慮咧，100天線未升翻上去都唔使諗住㗎啦。OK， 講得好。咁啊，只不過今個月咧講多次係跌咗4196點，係急㗎，係速㗎。所以喺技術超賣之下咧，有少少係報復式嘅反彈。呢個純粹係反彈㗎咋。股市點解咁樣跌法咧？係中美嘅貿易事件越演越烈。咁呢個咁嘅情況咧，唔會話3兩個禮拜或者3幾日可以完咗多。所以股市都有啲回補啊，同埋有啲維穩嘅資金啊，作少少部署。但係只係一個急跌落嘅反彈啫，唔係升浪嘅開始。大家一定要搞清楚呢一點。所以咧，你話喺現水平啊，買少少啊，搭下順風車冇問題。上面反彈幾多係冇人知㗎，但係最緊要知道係你呢手貨買落去咧，第一個技術上嘅止蝕位，當你短炒咧係2萬點。當個指數低收2萬點樓下咧，呢個息路係好弱㗎。第二個技術上嘅止蝕位咧就係條250天線，曾經穿過㗎呢個禮拜3，但係屬於一個假跌破。阿老朋友咧就講得就比較好嘅，佢話短期嘅形勢咧只有惡化，難有轉機。難保咧 Trump 咧又再出招，令到市場嘅環境係更加惡化，就唔好站立喺危牆上，切勿入市買股票，遠離。佢嘅講法咧就係好保守，但係亦都未必係唔啱。你睇唔通嘅就最多唔好做。就算你買啱貨，除非你好似阿 Simon 嗰啲咁樣咁快手唔對版就走啦，咁啊真係咧係冇乜嘢係感情嘅炒作嘅，啱就留，唔啱就走。你做得到嘅，好似阿倫 Sir 咁做得到嘅，你可以試。但係你係屬於一個比較係中長線嘅部署嘅投資者，咁就要小心啲咯。咁梗係啦，你買200、400嘅小米或者買500股中移動嗰啲，梗係冇問題啦，冇太大嘅殺傷力。而家講緊嘅就係喺個市當中咧，攞20萬、100幾廿萬去炒下短線啦，咁你個風險咪梗係大啦，咁啊梗係要做好風險管理啦。Simon 咁其實咧就而家個大市嚟到而家呢個環境啦，咁我想問你，其實有人問咧18671，今年1月13號低位，有人話咧就呢個唔會係今年嘅低位，你嘅睇法係點樣咧？暫時我冇任何嘅資料咧，係可以支持呢一個説法咯。因為始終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就係話，唔係話你不斷同我加上個關稅，個股市個發酵就會繼續向下嘅。因為我哋有一樣嘢咧，要斷定一樣嘢，就算你完全脫晒鈎，對於中國嘅 GDP 影響有幾多？呢個就係個 maximum。就唔係話而家嚟講因為中國出口去美國嘅佔中國嘅 GDP， 話而家其實係 under 4%嘅嚇，嚴格上嚟講係應該3點幾個 percent。咁你跌晒都係3% 嘅嘛，你唔會跌穿咗個地下再往下看嘅嘛，你唔會話因為而家3% 我唔要啦，咁你就會輸7%，唔會嘅嘛。同埋記住一樣嘢，中國有好多代替品嘅，譬如話而家中國向呢個美國咧。都有一啲咁嘅食品啦，譬如大豆農產品咧，佢都有賣嘅。咁但係佢嘅另外嘅渠道買咧，佢可以向巴西買啊嘛。你加得高咧，就係我咪唔同你美國買咧，我咪同巴西買咧。但係調翻轉啦，譬如話美國需要一啲軍方要買嘅嘢，例如一啲稀土嘅嘢，咁你唔買，你可以去邊度買咧？仲有一樣嘢，好多人都唔知道，其實美國嘅軍方係大量使用中國嘅大疆無人機嘅，咁你就算加到100%、200%、300%，除非你打仗唔用無人機啦，否則嘅説話，就算加到你1000%，你都要買㗎。尤其是而家烏克蘭嚟講咧，你一睇到啦，嗰啲無人機嚟講咧，而家個量係越嚟越多，唔單單淨係美國買以色列中東好多國家係不斷買緊嘅。咁所以咧，有部分嘅嘢，就算你加到1000%。佢都要買，都係要買。喺中國嚟講，冇乜嘢話叫做係必需品噶嘛。就算你唔買最高最叻嘅芯片，喂，咁你中芯國際咪可以都一樣生產一啲次等啲嘅芯片。咁但係大家都睇到咧，DeepSeek嘅道理就係話，我用低啲價錢嘅芯片，一樣做到你一個好高 performance 嘅 solution 出嚟啊嘛。咁所以喺呢方面咧，對於中國係唔會有太大嘅壓力嘅。但喺美國嚟講，你係冇得揀。
除非你就自己用自己以前生產嘅無人機，佢每一架係講緊幾萬蚊美金嘅，就係最平嗰隻。大疆嗰啲，哇2-3萬蚊，佢嘅表現好過你美軍自己做10幾萬嘅無人機嘅表現。咁嚟緊呢個禮拜咧，我諗即係因為關稅嘅問題可以舒緩翻少少啦，咁所以恒生指數咧應該就可以咧暫時睇住20,400點至到咧21,700點咗呢個水平。咁即使你話要再調整落去咧，我覺得嚟緊呢個禮拜20,000點咧都要守到嘅。至於你話會唔會再進一步試翻，咁大家都係要避開啲即係出口啊、貿易啊呢啲相關嘅股份㗎啦。因為如果你而家咁嘅關稅政策咧，其實真係好不明朗，令到一啲做出口入口或者係做呢啲航運公司咧，其實佢哋真係面對住好大嘅困難而尤其是即使你話一啲企業，佢哋之前咧因為關稅問題、成本問題將啲廠咧部分咧係去咗越南啊、柬埔寨等生產。咁而家咁嘅關稅之下，究竟佢哋嘅生產策略有啲咩要改動咧？呢個時間又唔係幾敢喐咁所以咧，其實呢啲股份咧暫時可能咧都係要避一避繼續。咁但係整體嚟講，我就覺得雖然而家呢個階段咧，淨係講個稅率方面咧，應該暫時咧就應該係舒緩翻㗎啦。咁但係整體上面個發展咧，都仲係好多嘅變數。咁所以大家都要繼續有心理準備咧，就個市咧都仲會係比較咧係反覆啲嘅。咁如果你話你都唔係諗做好短線嘅咁同埋你亦都唔係好太過貼市嘅，咁你記住你呢段時間咧就要留有實力。咁就算你話即係見即係再跌啦，個市你要買嘅話，你分住買留翻啲現金，咁你變咗咧，當個市真係如果再有一啲突發因素再跌嘅時間，你都仲可以有咁嘅資金咧嚟對加注。咁如果你短線嘅咧，當然啦一向都係噶啦，你要諗下究竟值唔值博啦，同埋你自己要嚴守紀律。咁就算你話買咗之後，你短線你褪咗。賺咗錢褪啦，咁再升咧唔關你事，唔好話因為到時個股價再升，咁你又唔開心如果咁咧你就唔好參與。其實咧喺呢個波動市裏面咧，即係你短線自己嚴守紀律嘅，咁當然可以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都唔係咁貼市，其實又唔一定要日日都買賣嘅咁可以咧自己睇翻下自己嘅組合，會唔會因為喺而家咁個新嘅即係環境變化之下要調整一下咧？咁我覺得咁樣反為咧仲會幫到大家。咁如果你話調整咗個組合，覺得持貨都係安心喺而家呢個組合或者你個持倉嘅水平咧都按得安心嘅咧，咁我覺得就冇問題嘅啦基本上。咁因為其實最主要咧，我哋投資都係你唔好影響你自己嘅生活，唔好影響自己嘅心情如果你覺得咧，即係而家呢個組合我都安心嘅，咁你咪可以捱過呢個時間咯。但係如果你覺得即係話，呢家我揸住啲股份或者我投資似乎係揸重咗貨喎，咁你唔係咁安心咧，咁你就要咧減持一下，咁就希望咧可以保留啲現金，咁你咧就會咁個人咧就會個心情咧就比較輕鬆啲，就唔會受到嗰個市場嘅即時嘅因素影響得太大咁呢個咧大家又可以咧參考一下。位啦，咁所以你咪就係一個時代終結，一個新時代開始，咁你跟住 reset 過，咁然之後最恐怖嘅地方就係，即係你覺得全世界最有 power 嘅係一個心理變態啦。即係你冇可能話，我哋所有甲乙方關係都係揾笨噶嘛，然之後跟住就係甲方乙方誰大誰惡誰正確。你覺得個關稅嘅影響要幾時先至反映完？係咪都未咁快可以撈底？我覺得你就即係睇你即係你個 mentality 嘅，講真係，即係你首先你要明你自己會頂得幾多個 downside先。你以香港為例啦，咁你衰起上嚟去翻17,000係唔出奇，即係完咗個低潮之後咧係會即係再嚟過嘅。咁但係個問題係，咁你係咪捱到呢20% 嘅 downside咧？咁樣咁呢個先係最重要啊嘛嚇。咁至於你話係即係個幾時 reflect 曬冇人知，因為其實你可能而家你做淡都好難，因為你可能隨時過2日之後有個新聞就話有個 deal 咁樣，咁跟住就咩都變晒咁樣，跟住你就即刻俾人狂夾你一堆咁樣。其實而家就變咗你係毫無能見到啊嘛，根本上你就係你就算你賭好賭淡都係賭錢啫嘛，即係你而家唔係投資咯，你變咗一定係投機咯，你連計都冇得計嘅投機咯，而家係。即係你以前投資就係話我哋買落去搏啲公司做得大，但係你而家呢個環境之下，好多公司都未必做得大。咁其實而家係咪好多股份其實都係要走咗先㗎咯？咁樣係啊，你呢個循環係好差，然之後你一定要將個 cash level 提到好高，即係要製造一個幾大嘅 buffer。咁就 depends on 你個諗法嘅，講真，即係你可能係你會覺得無謂咯，講真係，即係投追求下一個 Tesla 10倍股，可能呢個時間最好嘅。
去揾呢啲10倍股出嚟。但係個問題係，即係你賭輸嘅機會都大噶嘛。即係你唔係買緊熱門嘛，你買緊啲即係好高賠率嘅，而嗰個失敗率亦都高嘅東西。我覺得就即係你一定要將個 cash level 拉到好高，即係個持倉降到好低。然之後你一係你就諗住話，我買啲 long short， 即係啲即係好難中，但係有機會好多賠率嘅東西，就下一個 era 嘅 winner。你大家都唔知嘅，講真係，即係你from即係中國個 standpoint 就係我哋有個中國同印度好啲嘅，其實係即係 within 個世界嚟講，因為佢哋有個比較大嘅本土市場，相對嚟講個底氣係好少少嘅，但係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美國係最踏水嘅消費國家，咁始終你冇咗呢個 market 都係好大鑊嘅。所以點解個市場反應咁衰咧？其實即係除咗你話真係好短期一定有個經濟衰退之外咧，其實你全世界最有權力嘅人係一個心理變態嘅話，其實你係好恐怖㗎。咁所以就即係唔好搞咁多嘢嘅態度，其實係好正常咯。同埋即係你可以咁諗啦，即係由2000年開始全球化，2025年全球化就完咗啦。咁呢25年有即係如果你用我哋嗰個年代，即係我哋呢個年紀嘅人，呢25年你揾到幾多就幾多啦，咁樣都已經揾到你超出你應該要揾到嘅錢嘅啦。其實就係大部好多呢一個 age 嘅人，即係50幾60歲嘅人，即係香港普普通通有層樓都已經 benefit from 呢個全球化，咁就可能已經有千幾2000萬身家啦咁樣。咁呢班人咧就會覺得話我要重新即係其實有個巨變咧就代表有機會嘅。但係呢個巨變之下，你25年嚟嘅 playbook， 即係成件事要重新嘅遊戲規則係 reset 過。